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nie 啊。今日咧，我哋嚟睇翻一套繁花里嘅稀缺單位，一廳兩伙嘅大四房啊，毛坯單位，單價4000零蚊一平方。咁我哋上去睇下呢個單位嘅間隔先。咁我哋而家上嚟咧，呢一度咧有其中一個單位係開咗門嘅，我哋睇下呢個單位嘅間隔先。咁一出咗 lift 口之後咧，成個門口都係我哋自己用嘅啊，獨門獨戶啊。另一單位又係自己一戶出，嗰邊又係自己一戶出。咁呢個單位咧係4房對流嘅單位，咁佢係一個飛機會議。我哋先睇下個廳先，餐廳、客廳。因為佢呢度喺度搞緊裝修，我哋帶佢睇下呢個單位嘅戶型嚇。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露台啦，啊，露台睇出去咧個景觀都幾靚嘅。呢度有個一線嘅江景位，啊，睇翻我哋嘅嗰啲自然房，啊，咁我哋再入嚟睇翻，咁呢度係客廳啦，跟住我哋嘅餐廳、廚房，咁右手邊有2間房。左手邊有2間房，2個廁所。我哋先睇晒左邊嘅2間房先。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客房嘅位置。客房嘅呢個飄台係打唔到嘅。去望望呢度係我哋有個客房。跟住我哋喺廚房隔離咧，仲有間客房。咁呢邊係廚房啦，我哋先睇呢個客房先。咁呢個飄台已經打晒㗎啦，咁呢個都係我哋嘅客房啊。咁呢度可以睇下我哋嘅景觀，望出去咧就係望疊稅區嘅景觀都 OK 唔錯。跟住我哋睇下廚房，呢個廚房咧都係 U 字型咯。同埋我哋一邊洗菜可以望前面嘅別墅區、疊墅區咯。個廚房其實都算細㗎啦。跟住呢一邊，另外一邊咧就係有2間房、2個廁所。我哋先睇埋個客房先。咁呢個客房嘅飄台咧都唔打得嘅。掃過嚟睇下我哋個房間，係啦，跟住隔離係公廁、洗手間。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洗手間。咁因為呢邊嘅話，基本上可能要到下晝先會有太陽咯。呢個主人房套廁，咁主人房嘅飄台都唔打得嘅。咁呢個房間都算係大㗎啦。都算大嘅呢個房間，咁同埋採光啊各方面都 OK 嘅，同埋景觀啊都係同我哋客廳嘅景觀一樣咯，都係望翻出邊嘅西江河啊，同埋我哋嘅自然房。咁呢一個單位咧，如果大家有鍾意嘅情況下咧，就可以 call Annie 啊 ，PM Annie 去了解下。你鍾意毛坯又得，鍾意裝修又得，我哋裝修都有一條龍嘅服務嘅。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